香港好悶，冇地方去？點會啊？等我話過你知啦。Go go go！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。有興趣嘅話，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。落多嚟幾靚，好特別喎呢個位，好似去咗第二度。咩咯？我以為自己行錯路。嗰度有好多隻貓貓㗎。上水係香港最北面嘅市鎮，喺1980年代起咧已經開始發展啦。上水、粉嶺、沙頭角、打鼓嶺咧就統稱北區，喺2021年咧人口大約31萬。今日帶各位朋友仔去上水2個地方，好，我哋即刻出發。第一個要帶大家嚟嘅地方就係上水嘅 Innolife， 嗰度咧有免費泊車嘅，不過食嘢同停車場咧就分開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停車場啦，咁大約行5分鐘咧就到食嘢嗰度噶啦。入轉右，喺呢個位度入，一路沿住呢度入去。哦，有個閘嘅，落多嚟幾靚，園林景色，哇，幾多花花草草，白色狗喺度。你係咪啱啱 book 咗係啊打電話俾我？係啊，唔該晒，好，俾啲嘢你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哇，好特別喎呢個位，好似去咗第二度，好搞笑。哇，裏邊都有啊，你睇下想坐邊咯。不過佢好似有嘢俾我，佢話你中坐咗呢個位。坐低咗了，咁就快啲揀嘢食先。咁佢都有啲沙律啦、湯啊、披薩啊、有機菜啊，另外亦都有有機果汁啦、茶啦、咖啡啦、甜品啦、麵包都有嘅，自己做嘅，連狗仔食嘅套餐都有啊，搞笑啊！哇！哦，寫㗎，OK。哦，唔好意思，第一次嚟。豬膶喎，都幾想食豬膶。唔開心啊，冇晒豬膶啊，因為我 search 過話豬膶麵好食。喺等嘢食期間，就等我帶大家去呢個上水後花園睇下先。咁佢面積咧都真係幾大㗎，周圍都好多凳俾你選擇坐。咁你除咗可以選擇戶外啲位之外咧，佢另外都有啲一間房嘅係有冷氣㗎，都好用心佈置。通過間房咧，見到好多植物嘅苗啊，喺度種緊、培養緊。多人嘅話咧，坐呢個位都幾舒服，唔錯。見到咁多綠色嘢咧，真係令人好開心啊！呢間就係第2間嘅冷氣房啦，我見到好用心佈置㗎，周圍都有擺到啲小盆栽襯托下。小盆栽都可以買㗎。另外擺喺台面呢啲咧係新鮮嘅蔬菜嚟㗎，都可以買㗎。話時話，點解佢哋可以種嘢種到咁靚嘅？我喺屋企咧啲嘢成日都種唔起㗎，唔知點解。呢個位好靚啊！呢3個籃咧，裡面啲蔬果都可以賣嘅，睇得出每個角落都好有心機佈置。大約都帶大家睇完啦，出返去食嘢先。哇，好多狗啊！咦，小白？之後我哋轉咗位啊，搬咗入去坐。哇，好味喎！你講嘢食嗰度咧，我哋就叫咗個安格斯沙律同埋披薩。你後邊有隻蜻蜓。咩咯？哦，蜻蜓。個披薩都唔錯，美美的盆栽。嗰度亦都有手工揀嘅工作坊。食完啦，亦都好悠閒咁坐咗一陣就走啦。行咗去後邊咧，睇下啲小樹苗啊。咁樣坐喺度傾下偈真係幾舒服。
啲狗狗喺度看門口啊！拜拜，小白。啊，真係有個農場喎，可以賣嘢噶。係啊，有粉骨賣啊，嗰個零10蚊，25蚊，有粉骨得啦，好味。行返去攞車了。之後第二笪地方呢，就帶大家去豆品廠度食豆腐花，又寫得幾靚喎 ，Welcome。嗰度呢都有得泊車嘅，不過又係車位唔多嗰隻咯。入去啦，入去啦，好熱啊！食碗凍嘅豆腐花先。以為自己行錯路。地方好大喎，食豆腐花都。有冇人同我一樣呢？食豆腐花鍾意落黃糖㗎？好正啊！不過食食下呢，忽然之間醒起驚自己唔夠現金。唔該，幾錢㗎？呢幾錢㗎？呢個？哦，驚唔夠錢，俾咗你先啦。你哋收唔收八達通㗎？冇用八達通，淨係現金。或者係轉數快啦。哦，都得，好好，一咁樣唔該。嗰度呢，好多人踩單車之後呢，會嚟食碗豆腐花㗎。就係呢間紅桃豆品廠啦。我將資料放喺下邊 info box。唔好意思，想問毛即係乜嘢啊？啊？磨豉醬沙做沙爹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我要一個腐乳啦，跟住咧就要個沙爹醬。沙爹醬可唔可以就咁倒落啲麵度得㗎？都已經熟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沙爹醬，跟住我想問呢個係咪梅菜啊？啊，要一包。綠豆鹹蛋豬肉即係平常嗰隻啊嘛？係咪即係鹹綠種？簡稱鹹綠種。咁我要一個呢個。嗰度有好多隻貓貓㗎。走啦走啦，咁就沿返呢入嚟嗰條單程路呢離開就可以㗎啦。走嘅時間呢，見到羅太豆腐花出邊呢有個地盤啊，自己喺度心諗，唔知將來呢會唔會羅太豆腐花都會冇呢？慢慢就會重建啦。不過都冇辦法，城市規劃就係咁。今集又到呢度啦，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可唔可以訂閱、分享、撳埋個鐘仔啊？下次帶大家去香港其他好玩嘅地方，下次見，拜拜。